嗱，順德咧係鰻魚之鄉咧，咁全世界都知道㗎啦。咁啲鱔嗱有幾多種做法，你哋知唔知道啊？大家好，我係太陽哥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道咧色香味俱全嘅葱油無骨鱔。配料表喺度，自己睇。揀鱔咧都好有講究嘅喎。睇住嗰啲紋路咧就係起細剪嘅，夠細金黃咧，咁食起上嚟嗰條鱔咧先夠 Q 彈、夠爽脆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將條鱔咧起成佢無骨，因為咧而家啲小朋友咧同埋咧有啲港澳人士食魚咧都驚有骨嘅。呢道鱔咧係非常之厚廚師嘅功夫嘅，由尾部落刀，咁沿住背脊一路辣落嚟。嗱，而家條鱔咧啲骨頭已經全部起晒出嚟㗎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改下佢花刀，將啲碎骨切幼佢，食落嗰啲啖啖肉啊！咁咧我哋加入少少嘅鹽、糖、椒粉，然之後加入一隻雞蛋黃、一茶匙嘅生抽、少少麻油，撈勻佢。一蛋黃咧食起上嚟嗰啲鱔咧炸出嚟嘅效果咧會更加酥脆，同埋咧顏色係更加金黃嘅。嗱，咁咧我哋再加入少少生粉，鎖住啲肉汁，再加入少少風味油，大概醃佢10分鐘，跟住我哋就落鑊炸佢。嗱，而家油溫已經差唔多㗎啦，有幾成熱嘅，咁我哋咧開始放啲鱔落去炸佢。而家啲鱔咧就已經浸熟㗎啦，咁我哋將啲鱔撈起佢，咁咧燒高啲油溫咧，再扯一扯佢，咁樣做咧第二次炸咧就會令到啲鱔更加脆嘅。我哋大概炸佢哋2分鐘到咧，咁就 OK 嘅啦。啊，幾靚啦，金黃色。咁我而家咧燒熱個鑊，加入葱油，然之後咧再加入乾葱同埋葱花、蒜蓉，猛火爆炒佢，大概分零鐘就 OK 嘅啦。食肉梗係要大啖大啖食先夠過癮㗎嘛。正，一陣陣嘅葱油味，外脆內嫩，非常之焦香。整翻2杯32年威士忌，正啊！哇，估唔到呢嚿嘢濃縮咗順德人對食嘅極致追求，呢個就係我心目中嘅順德味道啊！又脆又香又 Q 彈，呢個咪順德人嘅智慧咯〜